咁咧就有關我嘅歷史咧，好多人介紹我就話呢個叫資深傳媒人係咪？呢個好似係唯一嘅身份嚟嘅。咁咧，但係其實我已經轉咗型啊，即係所以同阿華山講嗰啲咧，其實已經係好多年前嘅故事。但係我永遠記喺心，好多時都會同人講，但係往往係 incomplete，我唔講晒。點解咧？我等陣逐樣同大家講。我唔知大家喺你嘅生命上面有冇遇過一啲叫高人啊，即係佢可以睇到你未來啊，講你究竟吉啊定凶，有冇遇過啊？我喺大概2000年度咧遇咗幾個。嗱，你2004年你出事啊，嗱你啊，唔知點解嘅喎，係嘛？佢唔講你知噶嘛，咁啊俾啲四柱八字佢，咦都計到呢度唔計落，咁唔計落去啊，幾會得人驚啊？好啊，咁啊跟住過年啊點去洗牙咯，捐血咯，真㗎，即係嗰幾年我又洗牙又捐血啊，點知去到2004都出事，就咩事咧？就俾人炒咗。2003年你知沙士㗎啦係咪？啊沙士。咁咧就淨係新聞部裁員28人，咁啊當然啦，其中一個係我啦。好啦，咁大家一定要知啊，我其實我讀中學嘅時候，我已經立志我要做新聞嘅 career 嚟㗎，唔係 job 嚟㗎，明白啦？明白點解咁痛苦啦嘛？好啦，咁我想問你，即係你假設自己覺得自己好高好大㗎嘛？即係97回歸嗰日你做主播㗎嘛 ，TVB logo 嚟㗎嘛，即係自覺啊，係嘛？我炒鬼咗你喎，咁點啊？唔緊要，即係人好容易可以企翻起身，不過。你會收到個電話，佢話其實原本放假，翻嚟做咩？收封信啦咁。收封信不特止啊，佢話你嗰張電腦卡你要今日要俾翻公司嘅。仲有你喺公司個成幾箱嘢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又衫又呔啊！我得一條呔喺屋企嘅，等我嚟飲嘅，其餘幾廿條呔等晒喺公司嘅，幾廿件衫等晒度，4、5箱。佢話你自己揾紙盒啦，嚇你揾阿嬸啦，睇下問可以幫到你啦咁，你自己去揾啊！明白啦？有個叫10年嘅金牌，對唔住啊，你唔使去啦，嗱自己攞啦，明唔明啊？咁啊，仲要咧嗰日唔知無啦啦有個官就打電話問候我，或者喺我自己人生裏邊，即係我其實原本係一個即係極之堅強嘅人嚟噶。嗰日我都流出咗幾滴眼淚，就係竟然就係有人問候我啫，你明唔明？原來俾人問候係咁慘嘅咧，我第一次體會到呢件事。好啦，咁啊離開啦。咁我需要幾耐復原咧？一日，我用1日就復原咗啦。不過背後有一件故事，我從來冇講俾其他人知嘅，就係喺嗰一個行動裏邊有一個部門嘅經理叫做黃家亮，我唔知有冇人認識佢啊嘛？呢個嘅職責咧，即係佢唔係新聞部，佢負責就係派信。派完信之後，佢收咗一封信，即係當然佢係唔知㗎啦。咁大家知嗰封信嘅性質㗎啦。好啦，我俾你自己去諗諗啊！你係佢，你會點？係咪？抑鬱之後咧，自殺死咗。佢已經唔喺度。嗱，咁呢件事點解對我嚟講係咁重要咧？就係當我離開咗 TVB 之後，我重新再定位，我要去做培訓，我再重新上路學過好多嘢。我用咗10年時間學4柱8字，我自己而家識睇嘅。OK，咁我就知道原來以前嘅所有高人全部解錯晒。唔係咁解嘅，嗰個唔係劫嚟嘅。你能夠可以轉化嗰個叫變，即係可以變好啊，明唔明啊？但係嗰人已經冇機會變好啦。直至有一次我去個保險公司，我講呢件事，咁有人同我講話：阿李生，我建議你唔好講名。我話點解呢？佢話佢嘅父母到今時今日呢件事仍然好介懷，仍然等咗佢心，佢未 clear。所以我喺任何場合我都好小心，就係即係會唔會有機會捉到佢父母呢？咁所以我好多時將呢個故事等埋咗一邊。咁但係我冇忘記呢件事，所以我話俾大家知，即係點解我會做 training 其中一個任務呢？就係我要改變一啲人好簡單嘅溝通方式。喂，你炒人唔使咁炒㗎，啱唔啱啊？咁我跟住講俾大家知啦，即係幾時我會真實確實知道個成果喺邊呢？有一次有個人叫我做培訓嗰間公司，真正嘅任務知唔知係咩？佢話要炒咗嗰個廠長佢，做個結果出嚟，呢條友唔掂，你炒咗佢啦咁。你係我，你會點？話俾我知。聽佢講收錢炒佢咁樣，冇，我冇做呢件事。我如常地幫佢照 run 咗。咁然之後我要佢一定要做一個活動，就係每人要攞住啲叫 appreciation card， 逐個派，每人都可以派嘅。咁最後收得最多嘅就係嗰條友。咁我就同個老細講：你自己睇下，
你自己睇。我相信我救翻唔止一條人命，係咪？明白啦？即係對我嚟講，個激動就係、即係我笑好似華山添。我以前見到華山我笑嘅，但係南洋老鳩你喊咩啫？但係當有一日你發覺，你只係做件好笑嘅事，所以我當大家記得我係傳媒人嘅時候，我同時係一個導師，好嗎？希望大家記得呢個故事。